Hello，我係西文啊。Hello，我係 Leon 啊。Hello，我係黎生。今日咧，我哋就邀請咗阿黎生過嚟我哋公司飲茶，就分享下黎生上到嚟我哋大灣區呢邊生活啊，一個真實嘅分享嚟。係。咁你哋其實係想知道啲係我哋自己點解會選擇嚟咗呢邊坦洲啊，或者珠海嗰啲心態咧？係啦，即係你作為一個香港人，然之後點解會近年來咁堅決不想過嚟，即係選擇喺中山啊或者珠海呢邊生活定居呢？即係將呢份真實嘅體驗分享俾我哋啲街坊。好啊。咁當時我哋其實最主要咧，點解有呢個念頭咧？就其實就話因為踏進退休啦，咁退休生活咧就必定嘅。我哋嘅首選咧就點解會想到喺大灣區咧？因為香港嗰個成本啊，或者其他生活嘅方式咧就比較緊張。咁其實我同太太咧就已經喺過嚟大灣區之前咧，就已經都諗過呢啲咁嘅計劃啊。譬如我哋應該係咪要揾啲地方會比較舒適啲啊，同埋將自己嘅生活放慢啲。咁所以首選咧就係過嚟呢邊珠海啊、中山呢邊去睇下是否適應。喺個過程之中就碰上你哋啦，阿梁公子啊同阿 Simon 啊，協助我哋咧，又可以解釋下俾我哋聽個地區邊啲適合我哋嘅。喺呢度咧就係變咗咧，我哋都多謝晒你哋你哋住得舒服就得咧。最緊要你哋住得舒服，住得習慣，因為你畢竟你從香港突然之間換咗另一個環境，係咪啊？即係突然之間可能有啲地方，即係未必係大家嘅生活方式一樣啊嘛。啱。即係而家都已經基本上習慣咗啦。經過呢2-3個月嘅喺個生活上咧，其實都慢慢叫做適應，適應咗，習慣咧就唔講得上，係嘛？因為習慣要需時啊。暫時我哋都可以適應，譬如起居飲食啊嗰啲，咁就都叫做可以。你已經算係好大膽㗎啦，可以踏出呢步，因為而家仲有一部分咧，因為佢始終係兩地嘅文化有差異啊嘛。例如話就日常嘅消費，即係支付啊呢啲，有好多人暫時都未識。即係呢一步嘅話，哇，好似一張白紙咁啊！陌生啲啊，即係當時我哋一上呢個計劃咧，香港就其實都係撞到呢啲心態嘅，會諗得比較係多啲啊。譬如過到嚟我度識唔識去買餸啊，識唔識去搭車啊，或者又要用電子支付啊。咁其實喺呢啲情況下咧，就會令到有啲香港嘅朋友仔們都係嘅上嚟都係卻步嘅。咁但係我哋嚟咗咧，就覺得咧就唔係咁困難。即係會變咗咧就你最緊要有一個認識下，好似你哋慢慢即係你哋當地可以解釋下俾我哋聽。應該你嗰個入場嗰啲經驗啊，咁我哋會慢慢咧上手咧，就會容易啲咯。咁肯定啦，即係有人我哋帶住你哋去操作一次，你哋肯定就會慢慢咁知道應該係點樣操作啦，係咪啊？冇錯。係啊，因為你好似你大陸嘅微信啊、銀行卡呢啲喺到呢邊肯定必須嘅。係冇錯。喺好多嘢咧，就其實咧都好似個初哥咁。但係咧，由另外一個角度去睇咧，就其實都樂趣。係啊，因為退休就係咁嘅，戰戰兢兢嘅心情，就係話，因為你踏入咗退休咧，就會遇見好多有唔同嘅新鮮感。咁你嘅生活就精彩啦。係啊，就係有一種新嘅嘗試啦。我就反而嚮往咁係嘛？因為一般人咧就係你太過安於現狀，就變咗有陣時咧我哋喺香港咁一係就朝頭早起身，喂去飲下茶或者都去做翻
原有嘅嘢，喺呢度咧就變咗多啲選擇，啊，多啲選擇。即係好似就話活到老學到老啊，乜鬼都可以學。要，絕對即係係咁。可以學到好多新鮮嘅嘢咯。呢個當然，所以我都覺得咧就同上呢個計劃同真係參與咗個計劃咧兩種心態。嗱，好似近期我哋啊咁上到嚟又即係香港人嗰個電視文化咁啊比較重啦，又有有冇電視睇啊嗰啲。係。咁其實喺呢度咧，原來又係可以欣賞到好多唔同嘅節目啊咁成。幾好嘅。咁你會唔會覺得悶咧？你話即係冇咗香港，即係日日一翻落去開電視睇啊嗰啲咁。即係話你擔心一樣嘢咯，開頭咧就話會覺得冇咗，譬如我喺香港住開，譬如打開個電視廣東話咁剩咧，就會變咗或者香港嘅新聞。咁而家其實都好方便啦，就係我所知，有啲可以教啲特別嘅盒子啊，咁佢又可以收到香港嘅電視台啊，咁你咪變咗好似自己都冇脫離過咯。咁另外第二種就係我反而調轉睇下國內嘅電視嘅頻道啊，咁有時又會睇到多啲即係唔同嘅視野咁。因為即係自媒體呢方面咧，國內同香港可能就會比較唔同，差異化比較大。因為而家國內咧，我哋基本呢10幾年都冇睇電視呢個習慣，新聞呢啲手機啊，係啦，手機所有嘅包括各行各業嘅即刻就搜索出嚟，佢自己會彈出嚟俾你，而且佢係精簡咗，就用1-2分鐘就已經將成件事講晒㗎啦，唔使咁囉嗦。唔似好似以前咁啊，新聞聯播咁樣。我哋而家都係咁都改變咗少少啦。從我哋喺香港成日都好似Simon講可能每日擺個時間落去睇電視，但係而家咧調翻轉喎，揸住個手機又多咗。因為點解有時撳下啲小紅書啊，或者美團啊，有咩好食啊，咁你漸漸咧自己原來都係改變緊。就冇咁沉迷。好似喺香港純粹望住個電視啦，咁又會攞起個手機，所以過嚟咧，我覺得就要慢慢可以嘅説話咧，就接受到呢啲新嘅嘢。咁黎生，我想問下你，即係你一開始接觸即係返大陸呢邊，真正改觀係即係經常去深圳啦，係咪啊？即係見到佢城市個變化，即係冇咗好似而家仲有一部分人。個心態就話大陸係咪仲係好似以前咁啊？哇，好窮啊！即係個地方好兜踎啊！即係衞生啊，條件好差嗰啲咧。開頭咧就其實咧好多人咧就會有呢個諗法，但係而家慢慢都少咗。你見到我哋香港星期六禮拜啊，啲人都會上去深圳啊，都會過嚟珠海啊，甚至乎澳門。咁變咗咧，其實就我相信你就係嗰個問題咧，就到而家咧就應該改觀好多。因為我哋淨有其他啦，我哋香港淨有咩做咧？譬如參加啲短嘅旅行團啦，係嘛？譬如兩日一晚嗰啲啊，3日2夜嗰啲啊，咁其實同我哋剛剛年青踏入嚟去國內咧，已經截然不同。即係一個天一個地嘅變化。而家咧就係變咗，覺得咧就係話如果你唔去分享下大灣區現有我講現有嘅進步咧，就我哋蝕咗啦。係嘛？就應該咁諗。點解人哋打造好個餅，自己唔去品嚐一啖咧？去動手下呢個就係反而我對香港人咧就有一個少少嘅提示。即係千祈唔好怕。即係嗱，美食係一定嘅。有少少好似覺得係戰戰兢兢，又驚肥，但係咧又想品嚐。但係如果喺我哋暫時而家過到嚟生活嘅説話咧，就會覺得係原來真係都進步好多，進步好多。由你啱先所講嘅呢番説話咧，即係如果有一啲街坊仲係擔心或者係對大陸呢邊好多嘢唔了解，其實佢可以嘗試先過深圳，因為深圳同香港近啊嘛。過到深圳，體驗一下
食嘢啊，係啊係咪食嘢啦？行街啦係啦，冇錯享受下呢邊嘅服務啊、揼骨啊呢啲，係係咪？係先自己親自過嚟感受下，然之後慢慢思維上就會有所改觀㗎啦。其實我哋香港人咧，其實佢哋點解咁好似有啲情，即係好似淨未去話，好似我哋講同太太咁啊，即刻選擇即刻決定咧。係。其實就隨着咧，你要睇咩年紀啦。嗯。如果好似我哋呢啲真係咁嘅歲數啊，可能即係去到退休咁嘅情況更加啦。佢習慣咗喺香港嗰個生活啊，咁你叫佢一轉變咧，就真係其實都係幾大嘅決定嚟嘅。係。但係咧，聽多啲好似我哋現有嚟咗喺中山啊，或者喺深圳嘅生活嘅人咧，去聆聽多啲我哋嘅生活嗰個經驗咧，就會嘗試自己，哎呀係喎，自己話掂喺香港係嘛，都幾十年啦，不如換一個環境去嘗試一下，接觸一下，係咪真係人哋所即係口中講出嚟咁好？係啦，其實就好多香港人就有陣時咧，佢又變咗，即係我哋其中都係香港人出身啦。咁其實都會諗，即係成日都係嗰個心情就話又想嘗試，但係咧可能諗嘅嘢又好多。但係咧，我而家少少嘅經驗咧，就係一定要揾一隻好啲嘅腳。打比方好似梁公子啊，或者 Simon 啊呢類嘅朋友仔，咁佢就會協助咧，你會踏入第一步咧，咁你嗰啲程序咧就會慢慢消化到。哦，咁啊喺呢度最主要。係啦，咁啊喺呢度我又想問你，咁你當時決定翻嚟就係中山之海呢邊，你開始係諗住喺邊個城市生活呢？有冇話喺 YouTube 上睇搜集啲資料，比較傾向於？嗰陣時我好貪心嘅。係。其實點解貪心？呢個係人之常情。啊，惠州。惠州都諗埋。喂，有解釋㗎。嗱，惠州點解會諗到咧？嗱，我本身唔係惠州人。咁我哋香港成日都諗成本出發。因為喺深圳坐地鐵去惠州咧，沙田站嗰啲咧，就係免費嘅。即係我哋香港人，咁嘅年紀退休年齡咧，係嘛？呢個就係成本吸引。嗱，所以有解釋嘅，唔係點解諗到去惠州？我相信我都係代表好多人嘅心聲。佢哋點解會諗到惠州咧？唔係用我中意食梅菜喎、扣肉嗰啲喎，而係你嘅成本。每個人咧，你要從呢個成本裏面結算先。因為佢過咗關去到福田或者蓮塘，佢就可以坐地鐵去到沙田站，就去到惠州，就免費嘅。咁甚至乎有啲，譬如你未去到退休年齡啊，可能個車費都係比較平啲嘅。我就唔知係正式幾多，但係當時我個諗法點解諗惠州就係咁。成本先，咁我有去惠州都視察過㗎。你揾著我去傾就啱啦。即係你都親自過去嗰邊視察。我哋唔係講㗎，係真係做嗰啲人嚟嘅。即係你要去當地睇下體驗。你一路縮窄個範圍啊嘛，因為開頭就變咗聽啲朋友講，跟住咧落翻去深圳。係嘛？跟住深圳你又要去啲二線，譬如龍崗啊、布吉啊等等啦。即係你要視乎即係自己中意邊類啊。因為深圳就佢個吸引係咩咧？商場。係嘛？一線城市啊嘛。中意 shopping 啊，或者我中意日日都約啲朋友見面啊嗰啲咧，就係深圳就較多。但係咧，當然咧，深圳佢本身咧外省啊、外來嘅人口就比較咁肯定雜啲。即係過千萬人口咯喎。即係可能講國語會偏多。因為外來人多啊嘛。係啦。包括你廣州都一樣嘅，都係外來人多嘛。啱啦，咁所以就惠州都諗過啦，跟住落嚟東莞啦。東莞都諗啊？
東莞都有常平啊嗰啲啦。哦，我一樣有朋友喺常平住啊咁成，哦因為嗰啲係好耐嘅，因為佢嗰啲唔係近代即係話過去住嘅，嗯，都係十幾年前已經喺常平，因為有啲做廠啊，係啊哦係啊，係嘛家私啊、嗯廠啊嗰啲，佢哋慣咗喺嗰度出入咧，佢喺嗰度買咗樓啊，嗰陣時就置業咗，係，佢買嗰度咯，跟住由呢個常平啊，再落翻嚟邊度咧，就係樟木頭啊，啊係嘛？熟唔熟啊？嗱，係嘛？成個點樣行法？係樟木頭當時都係小香港。係，係啊，嗱，我都有個親戚咧，就都係喺樟木頭置業。我哋嗰陣時好早啊，嗯十幾廿年前已經即係90幾年或者00幾年嗰陣時，已經喺嗰度出入嘅。嗯所以變咗咧，其實我哋係咪真係完全好陌生咧？又唔講得。啊其實我哋好多香港人一樣，係好早期10幾20年前已經接觸咗大陸嘅。係，即係你係早一批㗎啦。以前因為我哋香港有好多展銷會，嗯，嗯如果你哋記得咧，都係碧桂園啊、雅居樂啊啊，係，係嘛？係最早入香港已經嗰啲，好早嗰陣時，我哋個節目咧就飲完茶去展銷會啊咁啊，就嗰陣時就好多所謂碧桂園嗰啲番禺啊、祈福新村啊嗰啲啊，咁跟住到常平，跟住到樟木頭，跟住就落到嚟深圳啦。嗯，就嗰陣時就環繞跟住呢邊咧，好啦，就中山啦，最出名係三鄉。點解深圳咁近香港？你當時點解唔諗深圳嘅？因為我哋追求退休生活咧，就唔想話去即係點樣講啊？嗱，深圳唔啱就話不離都係 shopping 嗰啲啊，即係商場。大商場多咯，即係當我哋會尋找有啲咧就係話寧靜啲啊，有閒嘅，譬如我慢節奏，我哋中意熱鬧，我哋係先至去嘅。係。平時咧就比較寧靜啲。我發覺深圳同香港係差唔多一樣嘅，都係啲節奏比較快啊嘛，都係緊張啲。因為全部都係摩天大樓，人又多，然之後節奏又快，啲車即係你平時出行你都想揼咗台車，如果你揸車嘅話，你包括搭車你都係焦慮，太多車啦嘛。因為深圳接近我哋香港啊，俾我哋感染到啊。嗱呢樣都有關㗎。係啊，因為好大部分嘅香港人又上咗去深圳，咁我哋嗰個節奏又快咧，佢哋又會配合我哋咧，可能大家都快。嗱呢個不自然去變化咗。嗯，就講翻就係之前我哋開始準備，即係準備點樣譬如揾退休生活嘅落腳點啊。就呢個就係前半份，即係 part one。咁啊 part two 就係諗澳門啊、珠海啊、中山就呢邊啊。就 part two 第二個部分。當時你係睇珠海先喎，因為我哋當時睇樓都係睇珠海先啊嘛。係嘛？你喺 YouTube 上係咪搜咗好多資料？即係珠海邊個區啊，即係啱啊，包括當地嘅一個消費啊、人氣啊呢啲，其實你都有所了解嘅。會。其實最主要一樣嘢咯，即係你要有個準備。你因為你去到嗰笪地方，點解你陌生咧？就係你連準備都冇做。當你有準備做，即係旅行一樣。喂，去唔去歐洲啊？咁你可能3個月前就已經睇定歐洲嘅地方。即係對比啊！即係對比其實一樣。即係我諗住喺中山啊、珠海，我哋就可能3個月前咧就會從啲譬如喺 YouTube 啊、其他好似視頻等等都好，而家好多啦。咁就可以吸收下咯。吸收下嗰個而家珠海同埋中山嗰個分別係點啊？先喺網上做功課，然之後好似你啱先話用隻腳去考察驗證嗬。咁肯定唔使好似矛頭鷹咁亂衝直撞啊嘛。同埋減減咗好多所謂你成日提出恐懼嗰啲嘢。
因為你有陣時咧又唔好純粹去聽，係譬如有好多咧又犯咗個錯誤，譬如認識個中介或者認識個成咧，佢就好似覺得淨係得個聆聽。咁有陣時我覺得咧俾個意見咧就係一定要自己去睇睇。呢個咧就係等同於我哋成日都講，你去感受，咁你就會選擇嗰樣嘢咧，就比較實在啲。係咯。咁當時我哋體驗即係去島門嗰帶個租樓之後咧，點解即係你會選擇翻潭州？你出於即係個諗法係點樣咧？嗱，其實即係又係代表好多人心聲。係啦。我哋嗰啲咧就係話睇完珠海同埋坦洲，其實即刻出現咗一個問題，就係個性價比。性價比。嗱，呢啲係好現實嘅。係。尤其是香港人個諗法咧，就係揸住個計數機撳撳先。咁距離係咪唔係喎？譬如係你喺珠海去到坦洲，或者你需時好耐1個鐘，咁咪成本啦。係嘛？如果喺15分鐘咧，其實就會變咗咧，你會選擇翻咧，就係話坦洲呢邊啊，就係個性價比咧，就比較生活成本又平啲。地理位置喺度嘛，畢竟坦洲。同埋如果退休嘅説話，我相信咧就中山呢邊嘅選擇較多。就珠海咧就比較係原居民多啲啊，甚至乎係比較佢哋比較咧就係 commercial 啲，即係商業化啲。如果真係有啲譬如話或者喺嗰度上班啊，或者有啲工作要做啦，咁當然啦，你就要去珠海，因為又比較近啲澳門啲啦。如果你咁樣計嘅説話，咁但係我哋一睇咗坦洲嘅説話咧，我會覺得咧就話你從嗰個成本裏邊啊，尤其是而家你哋呢一代嗰個揸車更快，係嘛？都唔使考慮。係啦。都唔使考慮。但係我哋睇咗即係湖心新城嗰邊好靚喎，啲樓盤又新，咁即係又有景睇啊，各樣嘢，你心唔心喐咧當時？會㗎。嗱，如果都話純粹，如果你其實都係你嗰度湖心新城嗰邊咧，佢就係比較咧就係新發展啲，就變咗會覺得個選擇咧又會唔同。嗰度咧就嗰邊咧就係有另外一個天地。又係一個天地。所以翻到上嚟咧，其實都係迷失嘅。即係你會選擇呢個啊，選擇呢個啊，選擇呢個，其實都會嘅。會啊！你見到好多有唔同嘅選擇就係咁。其實我覺得都好嘅，因為每個人嘅需要唔同。係啊，每個人嘅情況一樣嘛。如果你揸車，可能真係可能會選擇嗰邊啊嘛，因為你平時冇揸車呢種啊嘛。冇錯，嗱，所以如果你揸車，可能真係如果俾我揀，我肯定斗門，因為嗰邊發展真係靚。真㗎，嗱，如果我哋如果揸車啊，哇，選擇症難啊。係啊。選擇症困難，因為點解？一揼個油門，你已經解決咗好多問題。15分鐘入嚟一度別墅區，15分鐘又話五桂山嗰邊係嘛？哇！一陣間咧又去到馬鞍島等等，咁其實就係真係個選擇好多，即係呢個唔係宣傳，係事實。即係嗰啲朋友仔過嚟咧，佢就會咁啊。所以我成日叫人哋你又唔需要咁衝動即刻選擇。好似去到百貨公司喺入門口買嘢啦，咁你就蝕啦。可能你行入啲啦，有自己中意嘅嘢，但係咧，因為你買咗啲嘢，個預算唔夠，係嘛？譬如我100蚊入去百貨公司，我一行入去使咗50蚊啦，咁你行入啲見到啲精品，超預算啦，咁你超咗個預算啦。嗱，呢個就係我都係有少少帶俾佢哋嘅結論。冇錯。先要咧自己輕輕行晒先。
即係行一個 round 嗯，先至決定都未時。係啊，你就攞湖心新城啊、航空新城嚟講，哇！嗰啲地方真係好靚啊，係佢好 modern，全部都係新嘅建築，道路又係新嘅，好整齊嚇。因為政府抌本落去整啊，真係整得好靚。但係租金嘅位其實佢反而仲比我哋坦洲呢邊平啲。係咪呢個真心。係啦，我都自己見到佢嗰個發展啊，甚至乎你好似我哋睇過啦，譬如近萬達廣場嗰邊嗰啲，曾經我上去睇過一個單位，我都話啦，係啊，你見到真係唔捨得走嘅，唔緊要，冧晒。哦我有秘書嘅，voicemail 哦，啊，即係講嘅好聽啲啊，秘書。係啦，近萬達嗰個盤啊，我唔記得咗咩。西榮西榮嗰個哇，即係上到去，我覺得嗰個景啊，真係又好吸引。一流 feel 河，如果我真係如果揸車咧，講真，係啊，就真係已經解決咗個問題。係就係當時我哋嘅決定咧，就係因為你係冇揸車，係啊，咁變咗有陣時幾靚嘅嘢咧，都冇辦法啦，係啊，冇辦法放低先。係啊，嗱，所以就有陣時有啲大家朋友識就知嘅，咁我哋會現實啲去諗。係雖然話，哎呀死蠢，你可以叫滴滴啊，喂又唔同個心態。係啊，你叫滴滴，你成本又上咗去啦，你可能你又要諗翻個成本自己係咪啊？係啦，因為你變咗上嚟講咧，即係冇咁就手啊。冇錯，因為你揸車同唔揸車其實個生活方式係真係兩種嘅，係啊，真係兩種嘅。所以咧嗱，我就係講啊，如果你話真係揸車，我覺得咧斗門嗰邊啦，喂，真係咧嗰個發展咧，我覺得嗰個 potential 嗰個潛質啊，較好啲。係。嗱，坦洲我覺得咧，佢唯一就黐住珠海嘅啫。係啊，因為你5分鐘、10分鐘可以去到珠海市區喎，佢地理位置就喺度。所以咧就你去到咁多口岸，可能2個字、3個字去到啦，啊。係啦，嗱，所以咧就坦洲嘅説話俾我哋嘅感覺咧，你可能咧頭一過嚟呢邊咧，可能就喺呢度落咗腳先。落咗腳先。咁可能佢實質咧係咪最後嘅決定咧？我唔夠膽講。係，因為個城市面貌啊同體驗感係兩個唔同嘅。係。不過咧，好似你而家居住在喺坦洲呢邊咧，同埋我哋身邊啲朋友咧，佢哋始終係中意人氣充足嘅地方。所以話坦洲嘅城市面貌係差嘅。好多人都嫌棄佢嘅。有啲亂啊，或者係冇人哋知佢咁靚。但係第一，佢近港珠澳大橋，15分鐘，同埋呢邊有一個便利就係每個社區基本都有直通巴翻到香港。有。係啦。呢度就都係方便嘅，就呢個都係便利嘅條件之一。係啦。真係你時間成本、金錢成本都已經慳咗一筆啦。係啊，因為你冇辦法，佢就係近，冇辦法。係。佢有佢自己嘅缺點，亦有佢個優點。金灣湖心新城咧都有佢個優點同埋缺點。缺點就係人口少，呢個係硬性嚟嘅，你冇得講。開發中。係啦。開發中。一到晚黑嘅話係好鬼正嘅。太正。啲食肆啊嗰啲係冇咩㗎，大佬。你食嘅嘢嘅話係冇得揀，除咗商場。係啊，商場有人氣啦。係咯。其他地方你唔好似呢邊咁，周街一落去，周街都係食㗎啦。呢邊咧就譬如坦洲呢啲啊，咁其實都係比較生活啊，咁就比較配套好啲。係。煙火氣息足啲咯。係呢個事實嘅，因為佢始終都係近澳門啊。係啊。珠海。因為大部分都係因為咧就係喺珠海上班，喺坦洲住，因為就澳門勞工咯。係啦，大部分都係呢啲人多。冇錯。所以佢翻嚟，佢都懶得煮飯啦，直接佢落去食嘢就算啦，係咪啊？咁鬼攰，仲煮飯咩？係咪？所以就食肆多啲咯。所以其實過咗嚟，我覺得咧就真係幾吸引嘅。即係我就覺得係幾正面。暫時即係遇到嘅事都係開心事。係。
呢個咧都係同關乎於你自己個準備係點咯，即係呢樣嘢係事實嘅。嗱，我聽見有啲唔同嘅個案啦，我覺得有啲朋友仔一過嚟咧就覺得邊度係醫療啦，係嘛？即係我覺得佢係咪有呢個需要住咧咁？但係當然佢都係我哋香港人嘅心態就話就會比較注重啲啦，注重醫療嗰啲。其實而家國內醫療好發達啦，係啊。你好似早排有個 fans 話，雖然係話醫療免費，但係排隊，佢話佢有個朋友排到都頂唔緊啦，都冇辦法排到。私人啦要。係啊。要去私家啦。係啊。即係香港啊嘛，你講。係，冇錯。因為我哋香港比較，如果你要分享我哋嘅醫療咧，必須有耐性。係啊。同埋仲要持久力強啲。持久力強啲。咁即係大佬我等唔住嗰個。因為佢本身係咩啊？係骨痛啊嘛，佢諗住去睇啊嘛。係啊。跟住佢等咗成，佢話要等嘅話，你可能要等2年喎。係啊。所以跟住佢話，倒不如快啲去整好。冇錯。我就因為痛，我先要睇，咁你仲要等我咁耐，咁我痛唔痛好咧？所以呢個就係特性咯。所以翻到嚟咧，可能咧就會好啲，即係變咗啦。可以將個時間濃縮同埋即刻處理到。所以我聽聞咧都好多譬如話有啲國外嘅華僑都有專登翻嚟做 body check 甚至乎去睇下啲長期病患等等。我都聽過就係國內嘅醫療咧就已經係比較好好多。冇錯。呢方面咧，的確係值得分享俾各位街坊嘅，因為包括而家嘅我哋國內一個社保或者係醫療保險呢啲，其實香港人、澳門人都可以買嘅。醫保呢方面都可以買，同埋喺國內一樣係可以報銷嘅。其實醫療呢方面，現前唔需要好似以前咁擔憂，睇唔到病或者一定要翻香港咁樣，係唔需要擔憂。方便好多。係啊。我哋都有喺呢方面都了解過。其實就真係而家咧嗰啲即係已經譬如話係快好多譬如我有啲親戚朋友咁佢哋專登慕名過去西區住添。即係中山西區。我知。因為點解中山醫院嗰啲。係啊，彩虹片區嗰邊咯，因為佢中山醫院喺嗰邊啊嘛。係啦，係嘛。方便佢哋可能近醫院咯。即係雖然話唔係一定有病，即係佢心理作用可能。同埋佢有啲真係有咁嘅需要嘅。咁我覺得都係一個樂事因為你又可以揾到地方退下休又可以處理下自己嘅身體呢啲係證明因為佢有啲去醫院要調理身子啲咁越方便咯。又唔使浪費咗時間兼且你錢嘅話仲使得出，又平咗，平咗好多。平咗好多。所以我都覺得咧，即係過嚟即係選擇退休生活咧，其實係都冇錯到。即係同我哋開頭即係嗰種選擇，我哋都會同啲朋友或者親戚都研究過呢啲問題，就話：哇，係咪變咗你哋香港都唔住，咁又要翻入去住有啲人咧有種錯覺，覺得咧就係咪你好似曾經有好多曾經都出現就係講係咪香港住唔起其實就係等同於你而家中山珠海呢啲咧更有性價比即係。咁肯定，你好似我哋咁就係已經嚟到呢度生活已經知。咁你100蚊可能喺香港做100蚊嘅嘢，你喺100蚊喺呢邊可以做200蚊嘅嘢喎。係。因為你嘅成本就已經降低咗好多，因為你享受嘅嘢都係基本上係同一樣嘢嚟㗎嘛。你比好似我成日去飲茶咁，我哋食200幾蚊可以食到
飽飽滯滯。你好似你喺香港200幾蚊，你可能都未食啲，好似都未食咩嘢。呢度就彈性啲，啊，豐儉隨人。嗯，即係譬如你中意煮下飯仔嗰啲咧，就發揮啊更好，又平又靚啊餸菜，係嘛？咁你啊更加好。好啦，我喂唔係啊，我係比較想嘴刁啲喎，要享受下美食喎，又有，係嘛？你譬如落到珠海啊，咁或者你自己甚至乎中山啊，都有唔同嘅食肆。係嘛？你中意晚飯或者係刁轉啲都有，價值多啲啊。係啦，你嗱呢樣嘢我覺得點外賣可能都會比香港即係選擇性會多啲。多啲，係講起外賣美團嗰啲咁食咧，又係一個新體驗。新體驗啊！因為我聽其他粉絲講，佢話點即係喺香港點外賣，佢加錢加好多喎。會嗰個形式唔同咗。啊。呢邊咧就覺得咧就好似你叫幾十蚊嘅嘢，好似覺得咧天公地道咁。係啊。即刻咁啊即刻 order 啦。係嘛？但係你喺香港好似唔好意思。哦。嚇？因為有啲係最低消費嘅，有啲。哦，呢邊。譬如話你要扣滿幾多先有嗰個免外賣嘅費用啊？哦。係嘛？你呢度咧就即係灣區呢度咧，中山啊、坦洲呢啲就唔使，係嘛？你譬如我曾經試過啊，譬如有時悶悶地啊，喂又唔想食咁多啊，咁變咗可能一粥一麵啊，可能講緊10零20蚊。係啊，送上門。係啦，好似變咗你就可以享受到啲生活，但係你喺香港好難㗎，咁你打開個手機。死啦！喺邊度揾一粥一麵咧？冇。嗱，佢就要有一個捆綁式消費嘅，譬如話你要最低譬如訂幾多錢，咁可能你會有一個折扣喎。就係咁。係咯，呢個又係一個生活唔同嘅文化。好多。我哋就覺得係好正常喎，大佬。我點你10蚊嘢，你送俾我係嘛？你平台抽成啊、商家嗰啲係你哋嘅事嚟㗎。總之我落單，你一定送到嚟㗎啦。呢個就係大陸嘅一個文化。咁香港佢送過嚟嘅時間咧，會唔會耐啲咧？送嘅時間其實都會嘅，因為香港譬如咧，佢要視乎你喺翻個區嘅，你喺附近咧，咪會快啲咯。但係如果可能你跨區嘅，就會耐啲。跨區啊？同埋睇你個 order 嘅銀碼啦。如果你係即係好平嘅，佢可能就送最後嚟咯。冇錯，你譬如你係訂啲係日本料理啊，1000幾百蚊 order，你咪快咯。做生意就係咁噶嘛。大單喎。譬如你100幾十嗰啲，等一等啦。等等。咁。因為呢邊咧，通常都係30分鐘到40分鐘左右送到啦嘛。因為佢唔係睇你金額，佢係睇你就近，因為佢係喺揾周邊嘅一啲騎手接你嘅單，跟住又可以送到你。冇錯。係啊。嗱呢個我享受。佢嘅時效會快好多。所以咧有陣時，如果你話翻嚟大灣區嘅經驗啊，哇！嗰啲片段10集都講唔晒。因為點解咧？有陣時我哋即係我同太太嗰啲都屬於可能探討型。已經好大膽。你先要有一個探討嘅心態。咁你會發生好多事。係嘛？梗係啦！如果你翻入嚟真係純粹我淨係飲茶，跟住翻屋企嗰啲，你就少咗個趣味。咁你要去發掘啦，有啲去探討啊。譬如例如我哋，譬如尤其是你喺國內坐嗰啲公巴都方便啦，有啲係免費啊，甚至係2蚊。你長者卡啊嘛，可以辦。如果我哋嘅時間成本又着數啦，因為退休啊嘛。係嘛？咁你變咗又可以幫我哋消磨下啲時間添。咁你就會一路唔同嘅區域嘅探討。即係我就鼓勵咁。因為你居住喺呢度體驗唔同。由香港過嚟呢邊體驗係2種嘅，係唔同。一個係比較衝擊嘅，一種係慢慢我有個計劃
今日去潭州邊個地方，聽日去三鄉，後日又去東區，冇係啦，你可以咁樣一串連咁樣體驗，冇錯，所以你見識到嘅嘢就會更加豐富，多姿多彩啊！即係我哋咁粗略計嘅喎，你由哇一路即係唔好話脫離個中山先啊，你就咁行晒佢啊！我諗你都需時啦，係嘛？嗱，而家我幾多未去咧？譬如西區啊、東區啊、石岐啊、馬鞍島啊，即係嗰邊啊港口啊，但係你見到我都朗朗上口啊，即係做晒功課，係嘛？有呢個規劃準備去食嘢啦。嗱，咁即係你呢個已經準備緊嘅節目，只係不過啱啱變咗咧。有陣時你嚟到，好似我哋新嚟到啊，有陣時探討下啲人情文化感情咧，就唔夠膽跨嘅步伐咁大步住，先係自己呢個地頭玩住先，摸熟咗呢邊先，嗰個地方熟習咗先，就係咁啊。咁啊，中山玩熟之後，咁就出咯喎，去到佛山啊、廣州呢啲地方咯喎。一定㗎啦，出市啦。而家我啲聽到有啲嗱，你去樣樣巴士啊，可以去廣州，廣州、深圳。譬如早啲起身啊，坐下巴士，樣樣巴士去廣州啊，咁啊食個晏啊，咁啊翻嚟都係 OK。係啊。或者方便好多，或者體驗下係知去呢邊，坐輕軌過去都係1個鐘啫嘛。係咯，係啊，好快啊！所以好多嘢都係你自己要發掘出嚟咯。嗱，冇揸車有冇揸車嘅好。嗱，你又要明白咧，有陣時變咗揸車咧，有陣時想去到嗰度想飲翻杯又唔得，因為你又要揸車翻。嗱，我哋唔去到嗰度咧，就又可以。飲翻2杯都得，所以就呢個就視乎你嘅取捨。係啦，我有個客咧，俾出2種即係總結，佢話即係比較內向嘅人咧，中意靜嘅人咧，佢就揀嗰啲新開發嘅地方。你話航山城啊、湖心新城嗰啲地方，佢又比較窄啊嘛，我哋啱晒佢係啦，佢就唔係點出街。最好就了無人煙。係啦，佢話比較活躍嗰啲咧，就揀翻潭州呢度。即係譬如裕豐啊嗰啲近呢個優越城嗰邊。係啊，就好似我哋啱先講咁，我想去廣州、佛山坐輕軌去，或者去邊度嗌下車就去，因為係2種體驗啊嘛。係㗎，我都有呢啲朋友個心境㗎。係啊。有啲咧佢又中意靜嗰啲咧，譬如好似去比較偏僻啲佢又覺得哇嘅，好似舉個例嗰啲而家近期嗰啲紅盤又話咩觀山水嗰啲咁係嘛？即係嗰啲咪又係適合唔同嘅人啊！即係嗰啲避靜或者佢自己平時中意小出門嗰啲咧，就又係一個選擇。係啦。因為另外佢哋個支持點又係性價比啊嘛。係啦，冇錯。係嘛？咁佢又對自己有個交代啦。冇錯。我哋呢隻咧，可能嚟到咧就諗住熱鬧先。係熱鬧。係2種嘅，你睇我哋講嘢都扮扮聲。係咯，呢度去下，嗰度去下，係你翻到嚟，黎生嗱翻到嚟啊，係啊，我哋出嚟飲下茶係咪？飲下凍檸茶或者嘆下茶啊嘛，係咪？有唔同個享受啊嘛。係啦，我哋就比較嘅節奏咧，就係暫時未去到揾地方去太過冷靜嗰隻。而家暫時都淨係啲活力。咁啊，趁住剩咗活力咧，就行多幾步。冇錯，我覺得呢種咧先係比較精彩嘅，因為可以周圍咁樣活躍啊嘛，係咪啊？同唔同嘅人啊，交朋友仔啊，係咪玩啊？係嘛？而且體驗到呢邊嘅人，親和力好強喎，係咪？好友善喎。係啊，呢個事實啊，真嘅嗱，好似打比方咁，有陣時喺個屋苑度出入咁大家都有打招呼say hi 嘅，係啦，都有你好，其實都唔錯，即係比較呢個就係，我覺得咧，即係嗰啲譬如準備上嚟嗰啲朋友仔咧，就要做多啲準備，即係
即係準備工作啦，嗯譬如了解一下先，嗯咁好似多啲揾你哋啊，嗯取下經啊，係咁即係做好呢個準備咧，咁你落腳咧就我覺得就一定好。係啦，係啊，你即係學習嘅時間都已經短咗啦，嗯即係有人帶住你。係呢樣嘢事實。係或者多啲過嚟飲下茶，體驗下先嗬。係啦，譬如可以啊，有陣時平時過嚟呢度啊，飲下茶啊，揾下 Simon 傾下偈，即係你先要去對嗰個地方唔好陌生先。嗯，冇錯啱。如果唔係咧，你成日諗嘅嘢就多咗。係。因為今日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好下一集嘅話我哋再繼續分享，因為你仲有好多好多多分享俾我哋啲街坊嘅。 OK，嚟嚟嚟飲翻杯先啊！好健康身體健康健康健康。OK。